Hello，我係 Becca。上一集我哋講到點樣用問問題呢個方法，等細路仔思考，諗多一步，仲可以同我哋建立信任同埋安全感。細路仔願意同我哋講多少少嗰陣呢，我哋就可以用開放式嘅問題，等佢哋願意同我哋傾多啲，講多啲。咩係開放式嘅問題呢？俾個例子你啊！你同細路仔一齊喺度睇緊故仔書，你想同佢討論呢個角色係點樣喎？你咁樣問，你覺得呢個角色咁做啱唔啱啊？呢條問題通常只可以限制咗細路仔答啱唔啱，但係如果你用開放式嘅問題，你可以咁樣問，你睇下呢個角色，你覺得點啊？呢個時候，細路仔就多啲空間可以講佢自己嘅諗法。開放式嘅問題好多時都係用六何法嚟開頭嘅。六何法嘅意思即係 5W 同埋 H。呢一個方法其實我哋都耳熟能詳，但係其實同細路仔用呢個六何法嗰陣都有啲技巧㗎。8歲嘅小明放學返到屋企，你見佢扁晒嘴，仲縮埋一嚿喺個梳化度。我哋做家長見到嘅，梗係好心急，想知道佢喺學校發生啲咩事啊！我哋可能會咁樣問佢：你做咩啊？你做咩呢一句啦，聽落去有啲批判性，意思即係話緊佢唔啱咁，暗示緊佢。你又咁樣做係唔啱㗎。但係如果我哋轉咗呢一個問題做開放式嘅問題，就可以咁樣問啦。你可唔可以講多啲俾我聽啊？我見到你好似唔開心咁喎，你可唔可以講多啲俾我聽啊？佢同你講，老師冤枉我啊，話我抄人哋嘢啊。你聽到咁講，梗係想即刻話你冇啊嘛？點解佢冤枉你㗎？有好多問題你想問佢，但係你冇咁講到。你諗翻起我哋之前講嘅嘢，深呼吸，唞啖氣。你冇即刻話我幫你揾老師講，又或者直情好似佢唔啱咁，下次你小心啲啊嘛。反而你用咗同理心咁樣同佢講，你咁樣講代表你覺得好唔公平，係咪？又或者係你冇做過，人哋咁話你，個心一定好唔舒服啦。但係我哋仲好想知道成件事喎，俾啲空間細路仔，佢去消化，慢慢去講佢嘅感受。之後你就可以用六何法去慢慢引導佢講晒成件事出嚟。老師咁樣話你嗰陣係上緊咩堂㗎？你坐咗喺課室邊個位置啊？你同緊邊個坐㗎？或者係邊個坐咗喺你隔離啊？你覺得老師點解會咁話你嘅？老師咁樣講你嗰陣，你有啲咩反應啊？呢啲問題唔係一次過咁樣問佢，而係慢慢咁樣去一步一步引導佢講返成件事出嚟。頭先小明呢個故仔有3個重點。首先用咗同理心，俾細路仔知道你係願意聽佢講佢嘅感受，跟住先問佢發生啲咩事。唔好一開始聽到佢講話老師冤枉我哋就即刻跳到去話究竟發生咩事啊？留意我哋嘅語氣同埋身體語言，
你睇落去好似有啲唔開心咁喎。呢一啲句子都會令到細路仔覺得我哋係願意同佢哋傾，我哋唔需要即刻就幫細路仔去解決成件事，俾機會細路仔慢慢去講出佢自己嘅感受，等佢自己去思考，諗下一步點樣做。唔係每一次你問細路仔問題，佢都會有一個答案俾到你。好多時候佢會答唔知，聽到唔知呢兩個字，你就會好想同佢講，點解會唔知㗎？又唔知？但係你知道，如果你咁樣講，反而逼到佢更加唔想講。呢個時候唔係不斷咁去追問佢點解唔知，我哋可以做嘅就係試下擴展我哋嘅問題。你可以試下咁樣講啊！你頭先提到，你可唔可以講多啲啊？我想知多啲啊！之後呢？有陣時有一啲好抽象嘅概念，細路仔未必可以即刻講到俾你聽，又或者可能因為佢啱啱先學識點樣用廣東話去表達情緒，佢哋冇足夠嘅詞彙，佢哋唔係唔肯講，而係唔識點講。呢個時候你可以用數字去幫佢手，譬如表達佢嘅情緒、信心、原動力。10歲嘅阿力放學返到屋企，就咁抌咗封信喺台面，好唔開心咁嘅樣。你得到佢嘅同意之後，攞咗封信嚟睇，原來係老師推薦佢去參加歌唱比賽，有老師推薦喎，係一件值得自豪開心嘅事嚟㗎。點解佢會唔開心呢？你用咗同理心去問佢，佢同你講，唱得唔好嘅話會俾好多人笑㗎。你冇即刻跳到去同佢講，老師推薦得你，你梗係唱得好啦。反而你俾啲空間佢去講自己嘅感受。之後你想知道佢究竟有幾多信心，你問佢，你而家係咪有返啲啲信心啊？啲啲即係幾多呢？呢個時候我哋就可以用刻度問題去幫細路仔將呢個抽象嘅概念講出嚟。如果用1至10去表達你唱歌有信心嘅程度，10就係你非常之有信心，1就係完全相反。你會擺自己喺邊度啊？阿力諗咗一陣間，佢就答你3。你聽到佢講3，心入面呢好想話3咁少，但係你冇咁樣講，反而你同佢講，你可以做啲咩將呢一個3變成3.5呢？用呢一個刻度問題就可以等細路仔有一個自主權，因為阿力聽到你咁講，佢就開始諗自己嘅方法，等佢哋唔會覺得我哋係俾緊壓力催谷佢哋。六何法點樣可以逐步慢慢幫細路仔講返成件事出嚟，等佢哋建立安全感同埋信心。刻度問題，等細路仔可以用數字具體啲講出自己嗰一刻嘅感受。其實問問題唔只係一種技巧，而係一種我想聽你講、了解你嘅態度。希望今集講嘅嘢可以幫到你啦，下次見，拜拜。